鬥你嘢！人哋唔肯俾間鋪頭你就斬晒人哋啲手腳掉落海，你估唔到啲殘肢喺沙灘度浮晒出嚟咧。根本鄭林一家8口已經俾你殺死咗，係咪？冇做過唔關你事，你冇話我。算啦，仲唔走？拉佢起身！走去邊啊？啊？咩啊？分手未啊？俾，跟我返司法處傾完偈就俾啦。司法大人啊！司法大人啊！你睇下佢打我，除條褲俾你睇下，屈大！